Hello， 咁坐喺隔離咧就係開租車公司嘅 Elton 啊。咁我聽到你話咧，就近排有個香港人喺你間公司度租車啦，就遇到一單好麻煩嘅嘢。咁你係遇到啲咩事咧？先睇睇損壞咗嘅差速器。我哋有個客租車，跟住喺冇我哋許可之下，將架車揸去賽車場度落場玩。係啦。咁然後架車最後壞咗嘅。呢單嘢仲係處理緊嘅嘛？最近啲嘢係處理到尾段嘅啦，都七七八八啦。係啊，你架車就係我之前都見過嗰架嚟㗎，係。冇錯，藍色嗰架日產 Fair Lady。係啦。個客人係大概幾時喺你間公司度租車？上個月月尾啊，10月尾。係啦。咁佢有冇話即係租架車？你哋會唔會問佢會去邊啊？會點樣㗎？都會問下佢去邊嘅，咁佢就嗰陣去咗靜江啊、富士五湖嗰邊嘅地區咯。係啦。即係溝通上，佢哋話要 book 嗰陣時，你會唔會感覺到有啲可疑嘅成分啊？冇㗎，嗰陣都冇任何嘢㗎。係啦。係。到實際嚟租咁冇問題先會租俾佢哋啦。冇問題咯，總之都係正常咁樣租俾佢用咯。即係幾多人租啊？佢哋？如果人兩個人嚟租，係啦，係咯，咁架車都係坐兩個人嘅啫。係啦。好啦，咁租，咁係啦，件事過程係點樣啊？你幾時發現係有問題啊？佢哋還咗車，翻咗香港先揾到個證據咯。我哋係啦，即係還咗車，你哋都未發覺嘅。唔係未發覺，知道有問題，但係未揾到證據嗰陣，係啦。咁佢翻咗香港，我哋之後先揾到證據出嚟。咁個流程係點樣啊？成個過程啊？係啊。咁樣嘅，咁租咗架車俾佢，我都唔記得第2日定第3日啦。總之唔係第1日啦。咁佢去到富士山嗰邊啦，咁啊話架車有啲怪聲，咁啊拍咗段片俾我哋睇。咁啊段片就左邊尾轆有啲金屬嘅撞擊聲，咁我哋都唔知咩原因啦。咁就咁睇片真係估唔到嘅。咁我哋都希望佢有車用。就嚟夜晚啦，就喺富士山咁樣冇車用，咁我哋即刻嗱聲送架車過去俾佢用，咁然後就將嗰架壞嘅車就拖去維修嘅地方啦。咁當時就問佢有冇做啲咩奇怪嘢，點樣係咪正常揸？咁佢就好堅持係正常咁樣用嘅啫，乜事都冇嘅，就突然間就壞咗啦，咁樣啦。咁當日就順利將第2部車俾佢用，然後就拖走咗壞嘅車啦。咁第2日咧，去到車房，師傅就檢查啦。檢查完之後就問：個客係唔係冇鬆手掣揸車啊？因為手掣嗰啲零件全部壞晒左邊。咁就我哋問翻個客啦，個客冇啊，我哋正常揸咋，係咪你嘅車太舊啊？咁佢總之就冇責任啦。講到咁，即係唔係佢哋自己錯啦？係啦。咁我哋都因為我哋都未了解，咁就唔可以話個客錯嘅。咁但係我哋都講到明㗎啦，租依部車就算邊邊錯，咁啊走還車嘅時候都要擺低按金先，將調查完之後呢，就將嗰啲錢還翻俾客人嘅。咁當時佢都堅稱自己冇錯啦。咁之後再過多1日，佢哋已經翻到香港啦，我哋先有機會去攞翻保險公司提供嗰個車 cam 啲片嚟睇。咁原來呢，呢位客人呢，就喺我哋冇許可嘅之下呢，就將架車揸咗去賽車場，咁啊入去玩啦。咁第一，我哋租車合約寫到明係未經我哋許可係唔可以入賽車場嘅。第二，賽車場嘅條款亦都寫到明，租嘅車一定要得到租車公司嘅許可先可以入去嘅。咁呢度有2個問題，第一就係個客違背咗我哋租車合約啦，係啦。第二就係賽車場點解會俾佢哋入呢？呢個我哋亦都追究緊賽車場。咁然後亦都清楚咁拍到佢哋入咗去賽車場入邊，亦都清楚拍到佢哋係故意令架車失控，做一啲過彎嘅動作啦。咁亦都清楚錄到佢哋嘅對話，就話發現架車壞咗嘅時候，佢哋都懷疑係咪因為佢哋落咗賽車場去做一啲不適當嘅操作啦。咁然後同佢哋一齊坐車嘅乘客呢，亦都叫司機千祈唔好認，點都唔好認自己有問題。咁結論就係
將呢啲證據提供翻俾客人，客人就結果都要認佢自己嘅問題啦。哦，即係一開始佢哋話唔係佢哋嘅問題咧，就係換車嗰陣時，佢哋已經係咁表示啦。還車嗰陣時，佢哋都表示唔係佢哋係啦嘅出錯。係啦，哇，咁樣，即就算係入賽車場嘅話，唔片車嘅，當係兜彎嘅，咁呢個都唔得㗎啦。唔得，唔可以俾。講明唔可以，我哋租跑車俾客人嘅目的唔係俾佢飛車，係俾佢感受喺日本有一部同平時唔同嘅車俾佢自駕，並唔係俾佢嚟日本嚟飛車，唔係俾佢嚟超速玩嘅，係啦。咁我當然知道有啲公司係有提供落場俾佢玩嘅服務啦，咁但係我哋公司嘅車係冇呢個服務嘅，係啦。哇，咁都幾拗教呢單嘢，賽車場都可以憑個車嘅車牌一眼就睇得出係咪租車嚟㗎嘛？係啊，冇錯啊，所以佢知道佢賽車場一定係知道嗰部車並唔係當時嗰位駕駛者嘅，咁但係竟然咁都俾佢入去，咁就違背咗賽車場喺佢網頁度公佈嗰個條款咯。係啦，我哋亦都會追問點解會俾佢入場。即係而家跟進緊賽車場嗰度先啦，係啦，即係有幾個位可以防止呢件事嘅，但係都防唔到啦。係啊，哇咁樣，咁架車而家係有啲咩問題啊？見到而家暫時發現嘅問題就係手掣嗰度應該係入邊啲零件就全部散晒啦，要換㗎啦。跟住胎啊，啱啱換完1個月左右啦，就俾佢玩到蝕晒啦。哦，即係好明顯，平常行路係唔會蝕得咁勁嘅。係啦，咁樣情況咯。哦，即係而家架車仲整緊㗎啦，整緊啦，仲買緊零件啊！呢啲車買零件都唔係咁易啊。係咯，係啊，真係幾拗教喎！睇到佢，即係我哋睇翻片嘅嗰一刻都真係即係唔係嬲啊，係傷心，因為估唔到佢攞架車做啲咁嘅嘢，然後整到壞咗。因為我都真係好錫啲車啊，俾佢搞到咁。唉，咁你驗咗車啦，揾到證據啦，問翻客人，咁你 send 翻啲片俾佢，咁佢當時有啲咩反應啊？咁佢都要認㗎啦，或者佢認嘅冇賴數啦，係啦，即係有晒證據，終於都認啦。係啊，認咗，跟住點樣去處理啊？最起碼都要賠償翻整車嗰部分啦。即係按金已經唔夠頂，唔夠啊，一定唔夠啊！哇，係啊，而家都未整完嘅，即係未開始整啊，未開始整，都要日本整車比較慢，都要整個零2個月㗎啦。哇，係啊，咁你仲要係確保你整完之後，即係知道條數係有幾多，跟住仲要咁車房都報咗價嘅。係啦，再問嗰個出事嘅租客，去問翻佢哋攞錢，咁呢度都幾麻煩下又。係啊，哇！即係呢個當然唔係一個藉口啦，佢可能會話嚇乜唔可以揸入去嗰啲賽車場嘅咩？即係扮唔知啊！我冇得扮唔知，合約嗰度寫到明㗎啦。係啊，就算假設啦，佢冇睇到合約，咁賽車場講到明，租車入場一定要得到租車公司嘅許可㗎嘛。咁佢都冇個許可，有咩資格入去咧？咁呢度你有冇問翻個租客嗰個過程係點樣啊？呢個都未問㗎，呢個再追問一下，睇下佢肯唔肯答啦。咁佢可以唔答嘅。咁係咯，跟住可能再詳細睇翻錄影或者錄音嗰度睇下佢入去嗰一刻。係咯，可以再睇一睇。係咯，哇！經過呢件事就之後。啲車要租車攞車一定要收按金㗎啦，好驚再有咁嘅人。係啊，佢係有計劃㗎啦，有計劃，唔係無端端入場就話入得㗎嘛。嘢可能要 book 啊之類嗰啲，要睇時間又成㗎嘛，睇日期。咁去做呢啲非日常普通揸車做一啲唔會做嘅嘢，咁盡責任嘅話，佢都可以有機會問你啊！我哋諗住揸去賽車場嗰度係咪要啲咩手續，定係要點樣
咁佢都冇問到。冇問啊，問咗梗係答佢唔得啦。係咯，都冇問到。係咯，呢個又我收車同事有講嘅，佢話佢還車嗰陣，佢話攞車陣有同你哋講去賽車場㗎，有講㗎喎。咁佢堅持有講啦。咁但係咁當然我哋聽唔到啦。同埋好老實，我哋係點會俾啲車去賽車場啫？咁如果佢有講嘅，當時已經否決咗佢啦。咁佢就堅持有同我哋講過嘅。咁呢啲冇得拗啦。係啊。咁你租得車，你本身嘅條款已經寫明晒，咁唔會話俾佢聽係你租賽車場我好咯，你去唔會啊？一定唔會添啦。即係你下次個對策就係收按金。收按金㗎啦，同埋一定要佢清清楚楚睇完一次條款先俾佢走。係啦。咁啊係有啲好多時都唔貪方便，怕麻煩又唔睇，又或者扮睇完咁啊算咁樣咯。有冇話規定要喺個客人在場嗰陣時要講邊幾點有啲重要嗰啲條款㗎？而家開始要啦，咁樣嘅情況。你自己遇到呢一單事件之前，有冇聽過有類似嘅事件咧？我冇啊，我可能其他行家遇過，我哋就未遇過啦。咁啊係，呢啲又唔會特別新聞報出嚟嘅呢件事。咗條款裏邊寫明係唔俾我去賽車場之外，咁我有陣時去睇租車公司嘅條款啦，咁又話有啲類似賽車啊或者危險行為嗰啲，佢都寫明晒係唔得㗎啦。係啊，冇錯。即係就算唔係入賽車場嘅，咩山路嗰度漂移咁樣，呢啲都唔得㗎啦。都唔得㗎。係咯。咁即係屬於操作不當嘅行為。係啊。因為正常揸車係唔會喺個入彎會拉手掣㗎嘛。係咯。唉，咁樣即係你唔好彩，俾你咁遇到。係咯，咁我諗其他行家遇過嘅可能應該會比我多咯，我估。咁希望個唔好彩有下次。係啊，即係要防真係冇得防。如果真係要做到咁嚴格嘅話，基本上就好多人租唔到車㗎啦。係咯，嚟租嗰陣時或者問你嗰陣時正正常常咁，你都睇唔到啲咩㗎啦。係啊，可以做戲嘅啫。係咯，咁架車10月尾出事，咁要整到幾時先可以再拎翻出嚟啊？希望新年前會出得翻嚟啦，希望。係啊。係啦，嗰個客人係咯，佢講下嗰個客人即係要負擔啲咩費用咧？佢要俾翻整車錢啦，同埋俾你一架車佢嘅租金啦，同埋交車去咁遠俾佢嘅費用啦，咁樣咯。架車之後係有人租咗㗎啦。因為佢冇履行佢合約上邊嘅行為咧，咁變咗佢係違約。違約嘅話咧 ，NOC 係唔包嘅。咁之後嘅營業損失都係需要佢去負責嘅。係啦。咁之後呢2個月有客人嘅租金就係由佢負責啦。係啦。係啊，所以負擔都幾重下。如果真係有事嘅話，咁就如果佢守規矩就會咁樣啦。係啦，真係呢個我真係第一次聽。係啦，咁希望你架車就快啲整翻好啊！整翻好啦，希望。係啊，今次我哋喺架車上面就講呢個話題。聽到你嗰陣時，我都唔知發生緊咩事，我以為你講緊嗰啲咩漫畫橋段添。原真實世界係咯，估唔到真係有人會咁樣做，真係估唔到。咁係好煩嘅，冇架車又要整啊！呢段時間又租唔到出去。係啊。唉，係啦，咁希望你架車快啲整好啦，同埋之後唔好遇到啲咁嘅客人。係啊。係啦，同埋都喺度講聲啦。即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係常識嚟嘅，不過即係喺日本租車有好多嘢唔可以做嘅，咁其中就係包括就揸入去賽車場嗰度。你哋唔準許咧，即係準許嗰啲應該會寫明呢個係個 selling point 嚟嘅都係。係啊。咁呢個就要睇清楚條款裏邊點樣寫啦。係啊。謝謝曬你今次分享你個事件啊！我都戥你好唔大，我都唔知可以點樣。我都唔知。小心啲咯，之後接客嘅時候睇清楚客人，不過真係好難睇，唉，真係好難防啊！